跳舞咧原本係一種社交娛樂，但由於對身心保健咧有好多好處，越嚟越多人將佢視為日常嘅鍛鍊活動。加上近年嚟咧電視不斷推出跳舞嘅競賽節目，普遍都係受到歡迎，令到跳舞逐漸成為全民嘅運動之一。做乜今日帶我嚟舞蹈學校啊？帶你嚟咧係想你做我跳舞嘅 partner， 因為而家有好多宴會啊同埋社交場合咧都會有跳舞呢一個環節喎。而我咧成日都好唔夠膽出去參與，因為我未學過跳舞咧，我驚獻醜啊。所以今日嚟咧就要拜師學藝，學翻一招兩式去傍下身㗎。係啊，如果平時咧叫我去酒吧度聽下音樂，擺動下身軀就 O K 啫。即係正正經經咁跳翻一個社交舞嘅話咧，對我嚟講而家都未做得到啊！今日好開心請到位淑女嚟教我哋跳社交舞嘅喎。When I dream of you, I'm asking myself if dreams can ever come true.When I dream of you, I feel so alive, 'cause you give me wings to fly. 好犀利啊 ！Hello Selina， 歡迎你嚟教主來你呢個節目啊 Hello Clara， 你好，呢位就係我嘅 partner A 仔。大家好，你好。因為咧嗱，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咧喺啲場合咧都會可能要跳翻 part 舞，一個交際應酬需要嘅一樣嘢嚟喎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要嚟請教下你，咁睇下點樣我哋可以咧好優美咁樣咧喺啲場合嗰度有陣時表演一番。係啊 ，Kara 特登今日帶我嚟咧向你拜師學藝嘅，但係我想知咧，其實學呢個社交舞咧會唔會好難嘅咧？社交舞話明係社交咧，就其實一啲都唔難嘅。如果你有個心或者你本身已經喜歡嗰啲咁樣嘅音樂咧，其實好容易上手㗎咋。咁除咗社交舞咧，我知道你仲好擅長其他舞蹈嘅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？我細個就開始跳芭蕾舞嘅，咁就已經有一個根基，咁就已經跳咗成18年度啦。係啊。咁標準舞咧，其實包含咗幾多種舞蹈嘅種類㗎？標準舞咧其實有5種嘅，咁我哋頭先示範嘅係 waltz 啦，第二有 tango 啦，探戈舞啦，第3就係 quick step，我哋叫快四，因為佢嘅節奏比較快。快啲。第5咧就係互步，咁最後一個舞咧就係快啲嘅 Viennese waltz。哦，哇！原來咁多種嘅，咁係咪其實學咗一種咧，再學第二種會容易啲？但係其實全部都好唔同嘅，佢嘅技巧亦都係好唔同嘅咧。係啊 Sarah 你講得好啱，每一隻舞咧佢嗰個風格啦、速度啦同埋技巧咧所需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同 A 仔一齊學嘅時候咧，就係由最易嘅 waltz 開始學啦，就打好個根基先至學其他舞嘅。即係聽你講咧，其實適合我哋初學者咧，如果要學舞嘅話，應該係由 waltz 開始學起先嘅。冇錯啦。咁其實你學舞期間咧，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咧？有㗎，因為學舞，尤其是標準舞咧，係一個合作性嘅舞嚟㗎。咁其實自己本身跳得好咧係冇用㗎，咁你要長期咁樣同一位 partner 或者你嘅朋友又好、教師又好，都可以一齊鑽研咯。咁我哋就會係一齊進步，咁就好彩有位好好嘅 partner 可以一齊合作愉快。我亦都知道 Selina 咧好犀利嘅，咁其實你係一位律師嚟嘅喎，咁所以咧你亦都係一位好專業嘅舞蹈家啦。你點分配啲時間啊？又要去練跳舞，又要有你自己手頭上嘅工作，係啊。咁其實律師嘅工作好繁忙嘅，咁好多人咧而家都好興話做運動啊、做 gym 啊咁樣。咁我諗我會當係跳舞係代表咗我嘅平時嘅運動啦，係啊，所以身形 keep 得咁好啊！我都想問下 A 仔咧，咁頭先阿 Selina 都講過啦，其實跳舞兩個人嘅合作啦，咁你發覺其實有咩方法可以改善嗰種兩個人嗰種舞步咧？其實改善舞步咧，最緊要就係話一個眼字，順。
信對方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哋跳舞咧係兩個人變成一個人啊嘛，係好難嘅，所以一定要好信對方，要將身體全個身體交俾對方，咁樣咧就可以萬事俱齊啦。咁好似我咁啦，我係冇乜音樂嘅節拍感，咁其實會唔會對跳舞有啲影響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好似如果你有冇咩節拍感咧，只係帶咗一個字玩。嗱，細路仔學嘢係好簡單，點解佢咁快上手？因為玩啊嘛，所以咧最緊要有興趣去玩，玩得開心啲，咁你就自然學識嘅啦。Selina，咁女仔咧學華爾茲咧嘅基本步係點㗎？好，我而家教下你啦。首先咧就係你可以用你嘅右腳向後先，就踏一步，跟住左腳拉埋嚟，係啦，就向左行一步。OK， 跟住而家咧就到左腳行前一步咯喎。好，我要分下左右先，拉隻腳埋嚟，去右邊再踏一步，哦，就係咁樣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基本步。冇錯啦，我要練習下先啊。咁 A 姐，不如你教下究竟男仔嘅基本步係點樣啦？咁好簡單啫，但係記住喎，男仔嘅第一步咧就係左腳先嘅，左腳先，因為呢個好重要㗎。女仔嘅左腳咧就係落後嘅，所以男仔一定要向前。首先我哋咧就係左右左右左右，咦，學得好快喎！有名師教係唔同啲嘅。嗱，咁啊，我哋教埋個架喎。首先你嘅左手拎起，右手放喺啱啱女仔嘅架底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保持喎，手踭唔好跌低喎，手踭要拎翻起少少，型。OK。你要拎起，拎起咧，啱啱好似 good 咁樣。OK，good。係啦 ，good。跟住咧，呢度咧，放喺個女仔呢個得。手踭一定要挺直，呢度用力嘅。係啦，哇，幾 smart， 係啦。明白。眼望水平線。係啦，唔使啲。好嚟咯喎，嚟咯。嗱，加埋腳步啦，左右。咦，咁樣學得幾好喎？咁我哋可以男女一齊跳咯喎。好。咁啊 ，Kara 有請咯喎。好，我哋咁樣開始練習咯喎。咁不如兩位同學我哋埋位起一個架先。好啦，男仔首先咧，女仔手落嗱 very good，呢個 good，呢個 good。右手點咧？右手咧就係放喺個架底下邊，係啦。膝頭哥微微彎曲，女仔都係微微彎曲。好啦，開始咯，男仔第一步左前，女仔右後，打橫，係啦，跟落後，右前，打橫，去右邊。哇，好好喎！I dream of you, I'm asking. 我經過一輪訓練之後咧，發覺咧 Selina 有今時今日嘅水準咧，完全係經過好多時間訓練至有咁嘅成果嘅。其實咧又要請教 Selina 啦，就係咧其中一樣咧好吸引我去學跳舞嘅原因咧，就係啲衫好靚啊。其實 Selina 係咪服裝喺跳舞方面咧都可以好講究嘅咧？係啊，尤其是係標準舞，我哋嘅服裝咧唔單止靚，亦都吸引到好多少女們去學跳舞。咁但係我哋其實着得咁靚同埋咁整齊咧，除咗係自己開心之外咧，亦都係尊重個比賽，亦都係尊重呢一隻舞咯。係啊，都係幾講究嘅，因為首先要有一定要係長裙啦，有相當嘅長度啦，同埋你睇到我成身都係閃靈靈嘅珠咧，其實係可以自己加上去嘅嚇，你可以自己中意點樣配搭都得。係啦，基本上咧喺跳舞裏邊咧，我覺得女士們咧會係成個舞場入邊嘅焦點咯。係啊，尤其當我哋搭配咗啲首飾啊同埋鞋之後，不但止個技巧要緊要，連個視覺效果咧都要注重埋嘅喎。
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Selina 咧咁耐心嚟教你跳舞啦。咁我發覺之後咧要多加練習咧，令到啲手腳咧協調多啲啊。係啊，跳舞真係唔係一朝一夕㗎，真係要落好多心機同埋苦功落去練習咧，先至好似 Selina 跳得咁好㗎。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阿蔡，我哋要繼續練習啦。今日真係好多謝晒 Selina，多謝晒。